Hello，大家好，歡迎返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今集我哋繼續 Whistler 下集。上一集講到剛剛到咗溫哥華，跟住同朋友一齊參觀咗 Gastown 啦，嗰個鐘啦，然之後呢參觀下 Vancouver Stanley Park 周圍嘅環境啦。咁唔經唔覺就到夜晚啦，所以今日行程繼續。今日呢，我哋呢一早 check out 咗，我哋就去下地道嘅溫哥華唐人食早餐嘅地方。好啦，如果冇記錯呢，呢個地方叫百家店，係咪呢？ Parker Place。咁佢入邊好多都係華人啦，應該咁講。聚居喺入邊開鋪頭嘅，睇下招牌豬腳飯啊！呢個好似好多人介紹嘅，好好食。咁我哋都唔係啦，有包店啦，有嗰啲美味小食啦，又有平靚正腸粉王。哇！呢個真係即叫即整㗎吓，所以非常之新鮮。我哋呢就食完呢個早餐之後呢，今日行程呢就非常之豐富啦，係一個 long day trip 我哋直接食完之後呢，就揸車去 Whistler 呢個 Olympic 曾經喺嗰度滑雪場地嘅，所以我哋食飽咗之後呢，就叉足電，就一個 long trip 啦。一路上呢，我朋友真係好好，啱啱2日假期就俾咗我啦，就一路揸車同我一齊玩啦。今次仲犀利，揸部靚車，我哋上呢個奧林匹克嘅場地Whistler。咁呢個地方呢，我一直都好想去滑雪嘅，但係因為呢，而家正係9月啦，咁應該就未有雪噶啦。咁我哋都一樣去參觀下啦。因為呢，聽講上面滑雪都幾貴嘅，因為租嗰啲無論酒店又好 Airbnb 都好貴嘅。但係而家嘅天氣都好靚喎，我哋即管遊下車河，揸上去參觀下個 village 都唔錯㗎。其實一路上呢，大家都見到好多開始秋天啦，有少少啲樹已經有紅葉啦、黃葉啦，所以個氣氛係非常之好。哇！見面到呢個有粉紅色嘅 Tesla， 係咪好靚呢？其實呢，喺加拿大呢，你真係見到好多電動車㗎啦，而家非常之普及。我哋一路走呢，天氣非常之好。其實塞下車有塞車嘅樂趣嘅喎，我就可以拍下啲街景啦，嗰啲城市啦。嗱，而家唔經唔覺我就離開咗呢個downtown，進入呢個郊區啦。經過呢條橋呢，記唔記得呢個叫咩橋呢？等我諗下先。Lion Gate Bridge 係咪呢？獅城個橋係咪叫？
類似啦嚇。如果講錯就唔好意思啦。但係我覺得呢個橋都好靚。嗱，每次經過呢度呢，我都拍下個景，個海景啊，真係好靚㗎。我哋海灣，跟住呢度有好似青馬大橋，Lions Gate Bridge。呢條橋好似香港嘅青馬大橋。哇！呢度就係豪宅區啦，同我哋去睇成個豪宅區。我一出機啊，即係喺嗰度就影住呢個 video 俾我哋去呢度嘅時候。哦，真係想知，係好喎，真係接咗啲裝，跟住你可以行下街嘅，睇埋同埋都好好嘅，唔覺我哋見到個好靚好靚個景啦，而家進入咗差唔多山路嘅一部分啦。哇！你睇下出邊係咪靚到不得了？個天氣又靚啦，條路又好走喎。你睇下，真係今日揸車真係一流嘅，係咪好夢幻呢？你睇下啲山景大到呢不得了。最低成本又可以唔使周圍去 Netflix 好多㗎嘛。呢啲好大隻嘅景即係麥當勞啊，我 stop 一陣。而家新茅喎，大佬，我唔需要，我去咗嗰個唔係一個，係啊，乾味同牛尾你會，唔好有呢種感覺。都靚嘅，今日我跟住有機會我再嚟嘅，我一定會同阿鐘再嚟揾你嚇。啱雪山，呢度有一個鎮，唔係最主要係仲要行上去。好靚嘅，我會 credit 俾你㗎，到時咧 YouTube channel 我個朋友咧，即係真係帶咗我去。好啦，呢度呢真係我哋要 stop over 啦。我特別要鳴謝 Carol 姐呢帶我嚟呢笪地方啊，冇咗佢呢真係嚟唔到 Whistler， 仲要有架靚車載我去添，非常感謝。其實嚟呢啲地方呢真係嘅，如果你有架車周圍揸呢，都幾 enjoy 嘅。你睇下個景，你睇下幾靚。我哋呢之前停咗喺麥當勞唞一唞啦，食咗個麥當勞啦，
然之後終於嚟到 Whistler 呢個一直好想嚟嘅地方啦。哇！但係我呢，嘥咗少少時間去揾呢個Village Centre。我哋其實應該一早呢就要入落呢個 village 嗰度睇，但係我哋呢又打咗一個酒店嘅名喎，所以我哋就兜咗上去酒店嗰度，兜咗一輪呢，仲走咗上人哋整纜車嗰啲工作人員嘅地方啦。但係唔緊要，錯有錯着，咁你又有欣賞到原來呢度Gondwana你搭纜車，可能冬天佢先會開嘅。咁平時呢，佢哋就俾啲員工喺嗰度維修啦、泊車啦，所以都 OK 可以有啲即係唔同嘅觀點角度啦，去睇下啦。其實周圍附近都係酒店嚟嘅。嗱，而家我哋慢慢兜上去睇下。呢一間 Fairmont 亦係傳聞中最靚嘅一間酒店啦。佢係集團式啦，好多名勝嘅地方都有一間嘅，係咪好 signature 咧？你如果去呢個Rocky Mountain 咧，佢亦都有一間嘅喎，所以非常之靚嘅酒店啊！我哋淨係坐喺車周圍兜下都睇到唔同嘅酒店都好靚嘅，所以如果真係嚟滑雪呢，做下功課，大家早啲 booking， 可能都揾到一間好靚嘅酒店，又即係平啲啦，早啲 book 係咪？原本呢，我朋友呢提議我哋呢，一落機呢就本來 book 呢度住一晚。原來而家唔係冬天呢，如果你真係想 book 呢 around 200幾蚊、300蚊呢，都可以 book 到有一間房住一晚嘅，所以係都幾抵嘅而家 book。但係由於呢，我哋一落機，我又覺得太趕啦，所以呢，加上第二日呢。今日咁full day玩一日，我就覺得已經足夠啦，所以我就冇喺嗰度住一晚。嗱，呢度就係誤打誤撞，我哋兜咗上嚟。其實呢度呢，就係俾啲 staff 或者維修嗰啲lift 嗱，呢度如果冬天呢，我諗就開俾人搭 lift Gondwana 上去滑雪啦。但係呢，今日呢，就係冇開俾對外嘅，所以我哋又揸翻車落翻山下少少啦。咁終於我哋決定要泊喺 village 嗰度啦。原來呢 village 嗰度係冇公眾嗰啲大卡泊，我哋點都要係泊入嗰啲酒店入邊嘅 public 卡泊。所以呢，我哋揾啱一間覺得都幾好啊，幾方便，我哋就泊入去啦。Of victory in the echo of history, feel the power of the winds unite.
In the shadows we find the light. Olympic flame burning bright. 好啦，終於泊低車，我就喺度等緊我朋友。但係今日原來呢，佢哋係嗰啲越野賽嘅 bicycle， 所以呢就唔可以上山。上山嗰啲呢，就只有參賽者攞埋個單車上去，所以都唔緊要啦。我哋都係志在參觀下個 village， 行下街，飲下嘢，非常之悠閒。嗰啲環境仲好靚好靚添啊！最緊要就係咩啊？最緊要就係喺個五環嗰度打卡啊嘛，所以已經好開心噶啦。We are the dreamers, the seekers, the brave. In the fire, our souls engrave. Every moment, a legacy. In the heart of eternity。其實呢，如果大家上山嘅話呢，記得帶多件衫喎，因為呢，上到山一般都係比較涼啲嘅。咁嗰日我哋都係非常之好彩啦，個藍天仲喺度，有一陣陣嘅太陽，但係啲風吹嚟呢，都係比較有少少清涼嘅感覺。你睇下好多人都好悠閒喺度行下街，傾下偈，食下嘢。佢入邊好多餐廳啦，好多 souvenir shop 啦，我哋都得閒又霸去逛下咁，所以好開心好悠閒。由於唔想影到太多人個樣啦，所以我都係約莫咁樣影下啦。個環境呢，真係好靚，仲有好多花添啊！你睇下。From the mountains to the sea, we are bound by destiny. Every breath of victory, in the echo of a history. Feel the power, the winds unite. In the shadows we find the light. Olympic flame, burning bright, guiding us through the endless night. With every stride, we claim our name in the heart of the Olympic flame。其實呢排不斷咁樣拍片呢，我手機已經 storage 係爆晒嘅啦，所以呢，要我朋友幫下手拍翻啲片俾我補翻。嗱，唔經唔覺，我哋玩咗咁耐，又日落西山啦。我哋慢慢呢揸翻車，其實2個半鐘去，2個半鐘翻，哇，都唔少嘢嚇，一日揸5個鐘。但係我朋友呢，真係非常好啊！二話不說，再買我去玩。可能佢都係被逼嘅，冇得揀啊 ，sorry 啊。通常我呢排啲朋友呢，都係冇得揀之下，被逼要陪我啦，又幫我拍下片啦，仲要出埋鏡啦，真係唔好意思啊。咁呢啲就係朋友啦嘛嚇，冇任嘅支持，真係多謝晒啊！你去呢啲地方唔係真係有機會再嚟嘅，即係嚟到一次就已經好開心。又去返我哋雪山，又經過呢個好靚嘅 Lion Gate Bridge，
咁咧佢都好得意喎，因為好多年前咧建築啦，咁得3條 link，佢就要視乎當日嘅交通情況，有時去一邊咧就係一條，翻啊2條，但係如果去係好忙咧，佢就開翻2條 link，就俾1條過，所以係彈性控制啦。唔經唔覺，我哋過咗個繁忙時間，終於失完啦，就嚟到呢度城市嘅地方啦。唔知係咪downtown咧？呢度我當係啦，因為好多樓，我見到咁多樓就當係城市嘅downtown嘅啦。係啦，呢度好多名店咧都會經過嘅，有啲好靚嘅酒店啦，好出名嘅都會喺度啦，所以欣賞下周圍啲街道都好靚嘅。成日都喺度住，你真係冇 feeling 咯。我幾點先嚟到？好啦，今日我哋就喺呢間 Lin Cafe 同我朋友嘅老公啦，3個人我哋就食呢餐好豐富嘅，好似有啲 fusion 呢個法式同埋呢個越南粉嘅大家 combine 一齊啦，好舒服個環境，所以我都影下俾大家睇啦。其實呢個湯真係好飲嘅。佢嘅蝦咧同佢非常之襯，加埋啲 chips， 又可能肚餓啦，可能我哋咁樣食完呢餐豐富嘅晚餐咧，我哋又要翻屋企啦。今日嘅行程咧就圓滿結束啦。聽日咧我就要約咗我表姐啦，因為我朋友咧2日嘅放假已經足陪咗我玩2晚啦，所以非常多謝佢啊！佢而家載埋我翻酒店咧，我哋就要又唔知幾時再可以相見啦，唔緊要啦，下次又會好快又會見嘅。每一次我哋玩完呢，都一定係有分別嘅時候，但係呢，仲有另一次再期待相遇。而家我哋就返酒店休息先。有冇帶腦返嘅？我唔使帶，你帶咗咩？我以前未整嘅時候。好，大家好，又到我表姐接我嘅時候啦。我 check out 咗之後呢，我表姐呢就嚟接我啦。呢幾日呢，我就要黐實佢，跟住佢去玩加拿大溫哥華另一處好特別嘅地方啦。咁第一日當然去佢屋企先啦，擺低晒啲行李，然之後周圍參觀下。其實今次旅行最重要其中一樣就係探我舅母啦，見下表姐啦，探下佢哋一家屋企人啦。仲有呢隻小朋友係咪叫 Perry 啊？等我記得應該係叫 Perry。佢又好鬼 sweet 嘅喎，成日都黐實我。咁一到埗呢，仲埋表姐夫一齊，我哋梗係去飲茶啦。
原來溫哥華真係好多地方都有美食，好多地方都好似香港咁㗎。呢間叫做咩？龍王海鮮酒家，非常之好啊，好多嘢食。食飽咗之後啦，我哋又去出邊，因為由於天氣太好啦，我哋又梗係要放下狗啦，出去行下街，順便參觀下佢住周圍嘅neighborhood，個個都好靚嘅啲花園，你一路睇就知㗎啦。我坐車沿途呢，見到依間學校啦，咁啊表姐夫話俾我知呢啲名人呢，好似苗僑偉個女，我唔知係咪真啊，都喺依間學校讀嘅喎。咁啊又講好多名人都住喺呢附近噶，例如劉德華嘅家姐啦，佢哋咁講下，我唔知係咪真啦。咁啊曾志偉啦。所以我哋都覺得哇，好神奇啊！呢笪地方原來真係咁多我哋香港人熟悉嘅朋友都住喺呢度喎。你睇下咁近嘅地方都竟然有高樓啊！我仲估係單攤先有高樓，哇！而家發展到連好遠好遠，因為呢度離開市區都有40分鐘。但係呢，都已經有啲樓起到㗎啦，所以真係個人口激增得好犀利啊！而家我哋就係泊低車就去飲茶先啦。移民啊！我就係哇，其實原來溫哥華係真係一個真係小亞洲咁喎，即係你唔使再整啦，呢間啊呢度。到時如果唔係差唔多樓梯咧，就可以住呢啲。係啊，其實年紀大我就話拍文咯，即係呢啲咁啊嚇。不過諗下，我就拍文。不過你而家收租先咯，係咪啊？即係而家好多人都係咁問啊，就係我影極都影，其實我來來去都影呢啲，即係你覺得好似咁講，你已經冇乜感覺啦。購物已經我都忙慣啦。同埋啲新區咧，嗱啲規劃好靚啊！你好明顯睇到啲屋有新整啦，係啊，好新啊，好靚啊！真係好靚，個樣喎真係好得意，跟住加埋啲樹，哇真係好靚！咁又襯埋啲 maple tree 係佢種啊定你哋？即係個其實個規劃已經係咁㗎啦，你只係淋水啦，係嘛？負責淋水啦，個個都係要種。好啦，一連2集，上集下集，溫哥華由城市到呢度比較幽靜啲嘅郊區生活呢，我哋都體驗到啦。咁跟住落嚟我會拍咩呢？跟住好犀利啊！我竟然跟我表姐去咗8個鐘嘅 hiking 行山啊，仲要非常之驚險。但係當你一企到喺山頂，再望翻個風景呢，
你又覺得好值得喎。好啦，到底下一集會有咩經歷呢？咁你記得留意咯喎。我如果剪好片嘅啦，就會好快擺上 YouTube 嘅啦。我都要想盡量趁我啲記憶仲好新鮮啊，仲記得之下，就要拍翻低錄埋音，放晒出去。咁我啲回憶呢，就留俾大家一齊去分享啦。好啦，如果你鍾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subscribe、like and share。下次我哋再傾過啦，拜拜。樹一立被斬咗嘅。